Welcome to my channel， 我係肥筆，咁又係小豬鼻主持今次嘅節目啦。因為今集又係肥筆爆旋廚房嘅，小豬鼻都好興奮，因為我哋運用超能力，終於買到今日全香港排晒隊嘅 UX20 榮耀女武神同埋 BX50 抽包嘅。褪後少少先嚇，咁買一個抽包就未必得到你要嘅嘢，所以我就買6個嘅。咁由於咧唔知道會有啲乜㗎，所以我哋過個片頭之後拆開嚟睇下先啊。好啦，開估啦！咁首先就係我哋嘅女武神啦，陣間先至再介紹啊嚇。咁我哋而家正式開估啦，係有重複嘅。好不幸地，我係冇01嘅，咁就只有呢兩隻鬼鬼啦。咁我哋由重複嘅呢兩隻鬼鬼介紹起先啦。咁呢兩隻鬼鬼咧個正式嘅名稱叫做幽靈圓環 M85 固鎖，另外咧就呢次佢哋嘅新出嘅軸心，其實美版已經有啦，就係呢個 DS 軸心。咁其實正式，如果大家有聽過我咧，嗰個嘅美國蛋撻嗰陣時都講過啦，呢一種軸心咧本身我係唔中意嘅，因為人哋話好弱，但係咧有傳聞話今次有所改善喎，佢係會勁翻啲喎，但係其實咧。都係仲係好容易掹出嚟嘅，咁所以就可能陣間要考慮下點嘅情況啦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就介紹其他啦，就分別有呢個地獄犬，或者叫個章就叫地獄犬啦。咁個環咧就叫死神或者叫獵魂嘅，咁佢就配咗 D 嘅副人啦。咁其實 D 嘅副人亦即係英仙嗰個副人嘅，咁佢就話有吸收衝擊力講嘅啫。咁另外咧佢就會配080固鎖同埋 WB 軸嘅。咁跟住之後咧就係戰狼或者叫銀狼，咁就配烈焰嘅。咁另外個副人咧就會配同烈焰爆珠，即係 AKA 炎陽天誓嗰個嘅 D 環，亦即係佢呢一個咧，只要上下調轉咧，就可以將個攻擊嘅角度咧上下換㗎啦。咁另外佢就配咗 L 軸心啦。然後呢一隻其實我都想要嘅，就係衝擊龍神嘅意識版啦。咁佢但係就唔知點解就俾咗一個嘅755嘅固鎖，即係有之前都講過啦，有個5字嘅，即係代表係簡易固鎖係容易爆啲嘅。但係個軸心 OK 嘅喎，佢就係同銀狼一樣咧，叫做 FB 即係 Free 波軸。咁如果以防禦型嘅嚟講咧，就會撞上嗰個嘅 X-Dash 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消耗自己嗰個轉速，另外都話冇咁易爆嘅。雖然防禦型都係會容易爆嘅，但係佢有呢個free 呢個即係自由轉動呢一個嘢咧，就會減輕佢爆嘅可能性啦。最後今次嘅主角其實應該係副主角，不過我哋冇正主角，所以咧今次係呢個叫做蒼穹圓環或者叫天國日輪嘅 Heaven Ring 啦，總之英文就叫咁美版就叫太月之環嘅，美版就已經出咗噶啦。咁其實我都中意黑色嘅，然後就因為佢係2啦，咁所以佢就冇配最強裝備啦。佢講嘅佢就最強到頭來都係要換噶啦，咁就配咗係660嘅固鎖，顏色都幾靚添嘅。但係咧陀螺界咧單數會好少少嘅，不過60又係一個好嘅高度喎，咁唔知會點樣啦。咁另外就軸心咧就配咗一個比較特別啲嘅，就一樣都係炎陽天誓嗰個嘅 TP 軸。TP 軸嘅特性就係咧，
佢可以改變高度嘅。咁你轉去呢個位咧，佢就會係高少少軸心。喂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轉去呢個位高少少軸心，轉去呢個位咧就會低少少軸心嘅。咁係咪抽唔到籤王就試唔到今次嘅籤王，即係天國圓環啦？頂究竟係天國圓環定係蒼穹圓環啊？天國日輪或者係蒼穹圓環啊？頂好鬼煩嘅名。咁 anyway 啦，咁其實就唔係嘅，其實只要將呢一兜嘢咧，全部組合埋一齊咧，你一樣可以得到你嘅籤王嘅。咁我哋首先就要咗個圓環嘅面先咧，真係唔知佢叫咩名。咁我哋就拆咗佢嘅軸心同埋個固鎖出嚟。咁啊，睇咗佢個圓環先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中意黑色個圓環先嘅。咁就呢一樣咧，可以有吸收震盪啦、全金屬啦。咁呢一種全金屬咧，係第二次出現喺日系嘅，因為之前嗰個咧就係蒼龍突擊啦。咁就連到呢個位都係金屬嘅，純粹呢個貼紙嚟嘅啫。咁但係有傳聞就話入邊係會有偷鐵嘅。其實摸都摸到咧，係有一個唔平均嘅情況嘅。咁啊，如果而家我就有一個蒼穹圓環或者天國日輪咧，唔使好鬼煩到咩？咁喺度啦。咁我如果想再要籤王嘅080咧，咁我只要喺地獄犬嗰度咧，就搶佢個固鎖出嚟，我就會有同籤王一樣嘅080固鎖啦。然後就同頭先講一樣啦，只要喺鬼嗰度咧搶埋佢個軸心。咁呢一個就係意式版嘅蒼穹圓環或者叫天國日輪080 DS 軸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介紹呢一個榮耀女武神啦。咁就呢個比較特別啲嘅喎，佢係一體即係換一體成型啦，因為佢個軸心係掹得出嚟嘅。等一陣嚇，佢個軸心係 LF 軸心啦。咁啊 LF 軸心聽講都唔係勁噶啦，咁之後先算啦。咁我哋掹咗個軸心先。咁你可以留意下咧，今次嘅榮耀女武神咧，第一佢係有金屬塗層啦。咁所以呢一啲位咧就預咗會花噶啦。咁啊順手有第二個 YouTuber 講過咧，佢開嗰個咧本身已經甩地色嘅。咁今次我暫時肉眼睇咧就完美嘅。咁啊不過大家盡量記住呢個畫面啦，因為打兩場咧就甩晒噶啦。我嗰個嘅紅爆人咧都甩咗好多噶。咁而今次最大嘅 selling point 咧就係有彈弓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就係見唔見到個章喺度喐咧？咁其實就唔係個章喐，而係呢一個人喐嘅，係成個外圍呢個人喐喎。咁佢就有一個好強力嘅彈弓嘅，冇乜人講個彈弓嘅阻離感啊。我覺得個彈弓嘅阻離感係強嘅，大家睇下佢彈力係高嘅。咁佢就話咧就可以咧用嗰個彈力嘅彈走對手。咁因為喺陀螺界咧擊飛對手去3分區、2分區咧，都係一個攞分嘅好好嘅方法嚟嘅。咁所以咧佢就又由於咁咧，佢就會一體成型咧。咁呢一個咧佢就會一齊轉咁樣樣啦。咁啊如果向側面睇咧，佢轉就會咁樣咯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即係咁樣轉咯，就係咁啦。Are you ready? 3, 2, 1, go shoot！ 咁而家咧，首先試一試咧，佢個跑成點嘅。咁我哋而家首先試咗蒼穹圓環先嘅。3, 2, 1, go shoot！咁好傳統嘅防禦型嘅走勢啦，主要都偏向中間度啦，咁就冇乜會自己暴走嘅情況。咁當然發射嘅方法唔同，都會有機會啦。都算係一個幾穩定嘅轉法嘅，但係個軸心就要對戰過至知啦。跟住就試榮耀女武神嘅。3, 2, 1, go shoot！ 咁啊，見到佢個暴走情況就大好多，因為攻擊型嘅軸心咧，仲自己跌咗落3分區添。
咁啊自己走咗落3分區啦，不過未對戰唔知道嘅。好，同上次一樣啦，實際對戰咁一樣係以4分制，對手就會用3隻完全唔同嘅陀螺，我就會全部用晒同一隻陀螺。首先試咗蒼穹圓環對子彈絲袖先嘅，咁佢就用 H 軸啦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咁見到蒼穹圓環咧就撞爆咗子彈絲袖，但係同時咧子彈絲係都真係切碎咗嘅。咁好不幸啦，都見到我已經散晒啦。咁即係咧，子彈絲就獲勝嘅，轉2分。好，繼續係蒼穹圓環嘅對決，今次係對蒼龍突擊嘅。咁啊，順帶一提咧，蒼龍突擊同佢都係一樣咧，全金屬嘅面嘅，雖然偷咗好多空膠啦，落少少係啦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咁你見到蒼穹圓環咧都好似一個防守嘅姿勢，但可惜一俾蒼龍突擊一次咧都係碎上嘅，立即分咗3件㗎啦。又散晒，已經唔想再講嘢啦。咁啊，蒼龍突擊又獲勝啦。雖然已經輸咗㗎啦，但係 anyway 啦，點都試埋第3隻啦。咁就試我自己最愛嘅綠蛋撻，咁仲同佢換咗個綠色嘅 H 軸嘅。不過我應該都係慘不忍睹㗎啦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咦，今次好似有啲睇頭喎。咁因為我好中意綠色嘅 model 神像啦，所以我就了解少少啦。咁佢就冇一嗰啲利嘅刃咧，就去切割嘅。因此就雖然我嘅天國之環咧咁鬼弱咧，但係佢都冇將佢切碎到，頂到下，所以就雙方就可以打持久戰啦。罕有喎！進入持久戰咧就唔嘥大家時間，轉做4倍速，睇下邊個持久勝利啦。哇，罕有啊！佢竟然轉停勝利㗎！呢個又係第2個傳說啦，榮耀女武神。咁但係佢個軸心咧，人哋係話弱嘅。咁啊 ，anyway 啦，就而家一樣就試咗係打3隻先。咁另外我就會再換一個軸心，然後淨係同佢打1隻嘅，睇下會點樣嘅。好，第一場蒼龍突擊對榮耀女武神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咁見到2隻攻擊型嘅陀螺咧，就開始互相撞擊啦。咁亦都見到榮耀女武神嘅彈弓發揮咗作用。喂，個彈弓發揮作用啦，咁我就擊飛就2分嘅。咁啊，一樣都係啦，榮耀女武神對子彈絲袖啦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但係今次咧，榮耀女武神嘅彈弓咧，其實未必有利嘅，因為子彈絲就一樣都會有一個爆炸嘅情況，雙向爆炸咧，你睇下今次就玉石俱焚啦。咁因為接近同時間落場啦，咁所以就重賽嘅。好，咁啊，因為雙方都同時間落咗2號啊，咁啊，其實正常睇 VAR 嘅，不過算啦，我哋重賽。咁啊，直接講啦，榮耀女武神對子彈絲就 take 2嘅。3， 咦，對手未得喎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咁今次榮耀女武神咧就發揮得唔係幾好啦，暴走之餘亦都擊唔中子彈絲就，所以咧就即使子彈絲就分咗體都好咧，佢仲可以削弱到榮耀女武神嘅力量嘅。最後子彈絲就轉停勝利，恭喜子彈絲就轉停勝利嘅。之後佢就出時鐘喎。好，一樣啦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咁今次就冇乜嘢好靚嘅畫面啦，就榮耀女武神咧多次嘅暴走咧都做唔到一個有效嘅攻擊，咁所以咧就後期就會俾時鐘嘅持久力咧就會玩死佢啦，所以最後咧將會係時鐘嘅持久勝利。可以見到女武神停咗啦，唔好再刮我啦，我花啦。咁就係時鐘轉停勝利嘅。
突擊對女武神埃族 Take Two。3、2、1 Go Shoot！唔好意思講咗一嚿嚿啊，其實今次就係頭先講嘅轉埃族嘅實驗嘅。咁可以見到女武神喺埃族加持下咧，攻擊力係更加加倍，但係持久力亦都減弱得好勁嘅。雖然幾次有進行大嘅彈飛，但係當彈飛唔成功嘅時候，佢自己都停咗啦。蒼龍突擊勝利啦！照舊啦，都未拍對戰已經會 ending， 但係今次咧我邀請咗朋友上嚟我屋企嘅，所以可以幫手做對戰片嘅。咁但係個結果我就唔清楚啦，所以就而家停一停先，就喺度背景配樂個結果先啦。咁睇翻對戰結果咧，天堂之環咧其實01嗰個即係籤王嘅配置咧，簡直係垃圾嘅。但係反而我覺得02咧喺鏡頭後我試過咧都幾好喎。至於女武神我真係未熟，我做唔到定論，淨係知道一定要換個軸心嘅啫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個結果，其實我自己都唔知個結果嘅。咁點都好啦，咁而家就得到咗傳說中兩隻嘅陀螺啦。咁就係一個係天國日輪啦，咁就帶意識版啦，咁就需要自己砌翻晒啲嘢出嚟啦。咁應該要改嘅，因為陀螺永遠咧原裝一定係冇用嘅。咁然後就今次就到呢個榮耀女武神啦，咁就轉一轉個族會好啲。我有機會轉佢做埃族啊，即係嗰個叫咩啊？龍王閃擊嗰個族，因為聽講話咧，佢就可以將佢嗰個攻擊力發揮到好極限嘅。咁啊，今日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下一集肥拔爆旋廚房再見大家，拜拜。小豬鼻講再見啦，再見。